今次又嚟我哋去用馬航，其實 Japan Airline 我哋要 check in。幾多隻行李啊？兩個，一三隻，唔係好多行李啫。又睇下上機前就食下啲麥當勞，唔一陣間去日本呢，就搏命食壽司啦，試下啲麥當勞。快擺低啦仔，我就食 Big Mac 啦，呢度有 Big Mac 至正嘅紐西蘭。一定係正啦！哇！老婆好忙，老婆做下 survey 先，睇下買咩嘢先。不過最主要係啲買屋企係聽到。跟住喺日本睇下邊個平喎。我覺得中文嗰啲馬來西亞應該都會平啲嘅。哎呀18蚊啊！Buy 3 get 1 free，幾多錢一罐？18蚊啊！哎呀 ，Jessica， 當日你講叫我哋查呢個，起都咁貴喎，18蚊。唔係啊，媽咪話喎，呢個好好用噶喎，呢個茶好香啊，真係好香啊！香唔香啊？滑唔滑啊？Yeah！ 啊，嚟到機場你都咁開心，地方影。過飽。阿航都唔差啦，我仔同我老婆就單人坐，我呢就一個人坐邊後冇人，跟住隔離有2個人，都算好啦，全部 out seat， 方便去廁所。我嘅 lamb 啊，今日 my butter cheese and chocolate and a drink salad. I also got today is mine. What is it? Lamb. Hindu meal. Wow, nampak sedapnya. 我老婆嘅係鬼佬西餐啊！又有西餐嘅嘢食下。老婆咩嚟㗎？你嘅？雞啊，幾靚啊！機度食。佢呢度啊，我唔知佢有唔有加椰水啊，不過啊，佢呢粒啊靚到入邊滿到要倒瀉㗎。係啊，啱啱成棵摘落嚟咁樣，我有一杯啊飲。佢冇可能賣半頭倒嘅，你買半頭倒。睇個你係咩4位、2位，但係呢個今日我哋而家係 KL 去 Narita。呢個窗。呢個機就新好多喎，新嘅頭先嗰個多聲咯。睇下張紙係咪靚啲？靚啲，咁啊馬航都要 update 咯，睇下你嘅凳都靚咁多，有咩 function？ 娛樂又快好多添，又嗱 touch screen 嘅幾好。我哋有早餐啊，同老婆啊，嗱老婆講有咩？有鐵嘅匙羹叉係咪啊？Stainless steel 嘅匙羹叉。跟住咧未食嘢我就多就叫咗一個叫做梅酒 plum wine。喂，咩味啊 plum wine？ 好飲啊 ！OK 啦，開嚟睇下咩入邊啊！食嘢啊，成日瞓覺啦，坐咗10幾個鐘，太攰啦。係入嚟買卡就係咁。Visa 卡。英文買一張。而家出啦，係 process 緊。我哋呢個叫 welcome 咩 Suka 啊 ？Suka 即係叫西瓜嘅意思啊！西瓜 Suka 呢個係28日可以用嘅。嗱，出咗嚟啦！呢個就28日坐地鐵全部用呢隻啦。嚟俾你睇下咩卡嚟㗎喂 ？Suka 係啦 ，OK， 到咗呢個叫做呢度，你後邊。嗱火車路到咗邊度？係到咗呢度啦，依家我哋揾途啦，要出啦。火車快就走啦。喺日本唔大隻都唔得啦，下落樓梯攞住咁多行李，你話唔該日本人咁健康啦。嚟到，依家揾緊酒店。阿老婆，你睇你坐今次
有咩好講啊？坐10幾個鐘又轉機又玩嘢又上又落，好辛苦，日本好辛苦，仲逼過香港。啊地鐵啊睇連到啲點樣逼出都一個問題啊！真係埋歌啦！係到咗個酒店啦，依家就係我酒店，喺個 station 行出嚟屈落去就到啦。係夠高夠高。in hotel 之後咧，你睇係送咗咩俾我哋個 thank you origami 啊，好特別啊！3隻，我依家酒店咧，依家嘅酒店細細地，好方便地點。喺日本酒店有幾大？你都知啦，日本酒店有幾大啊？窄到唔窄啊！有 free 間3個人一間房，呢個酒店不嬲都唔俾3個人一間房，但係依間有一個大 family room 夠大，好彩邊頭都有個位俾我擠我啲行李，都算好啦。依間酒店喺日本嚟講都算幾大嘅。你咪影埋個沖涼房。誒，沖涼房睇下，沖涼房嚟，都係咁啦，有全部行電嘅，跟住一個 bathtub 呢度沖涼，都幾好啊，細細地，not bad。